而家啱啱落咗呢個 Grab 咧，去咗第一間 hotel，Case Pier Hotel 就係呢一間。咁佢咧係比較民宿偏風格嗰啲係度假風咧，即係佢唔係 hotel 嚟，係少少點講咧，即係度假風，因為佢可以對住嗰個海景啦，影嗰個纜車同埋煙花啦，對住個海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，好似係3星4星嘅啫。啊，就係佢嗰個 lobby 啦。去嗰邊嘅環境，跟住聽日會喺度食早餐。冇咩人。With the buggy. Buggy. Yes, from here go today is the 150K. Hello， 我哋啱啱好去到第一間 hotel， 啲員工超級 nice 啦。啱啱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介紹咗超級無敵多 recommend 嘅 hotel 同埋一啲打卡嘅 beach 啊、餐廳啊等等，所以聽佢講好耐，起碼半個鐘或以上。跟住仲要送埋我哋上嚟啦，幫我哋拎行李啦，跟住仲有就介紹晒成個 room tour 啦。佢哋話我哋好 lucky，因為今日超好天，個天氣超好。我俾大家睇下呢一個 room tour 先，好靚。一入到嚟有塊超大嘅全身鏡，跟住之後咧，你見到佢呢一度咧就會有幅好靚嘅畫啦，跟住有個好大嘅 sofa 啦，跟住然後咧呢邊就會係我哋瞓覺嘅地方，因為我同佢講話 birthday， 所以佢整咗個好靚嘅毛巾蛋糕啊，好靚啊！跟住大家睇下，佢仲有一個birthday card 啦，跟住同埋一個 welcome 嘅 cake 啦，跟住呢啲咧就係要錢嘅，但係茶包嗰啲就免費啦。咁跟住仲有呢度啦，睇下有個 birthday happy hours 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好靚啦呢個，我俾大家睇下。首先第一個 highlight 係呢一個嘅噔噔噔噔，係呢個景啊，直翻啊，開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好靚啊，哦！呢度就會放煙花，我哋今晚翻嚟 enjoy， 仲要睇到佢啲纜車經過。我哋而家咧啱啱到咗咧，聽佢講完之後要快啲去食嘢啦。廁所咧就偏細嘅，但係咧佢係乾濕分離嘅。跟住呢邊就有啲拖鞋啦，好有特色咯呢個。跟住好靚啊，知唔知？睇到呢個浴缸，跟住然後影相個景，黐線㗎，好靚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好快咁化埋少少妝，之後就即刻出發食嘢。好笑咯呢個浴缸啦，之後你啱啱話諗住咧坐喺度影相啦，跟住你試下喐啊，跟住坐成個冧咗，係膠嚟噶咯，勁虧咯。咩啊？呢個真係虧虧地喎。勁虧咯，通常。呢度口係炒素。其實呢一間佢個環境有少少污糟咯，因為佢啲被有啲積咯，跟住後啱啱發現嗰個浴沖涼嗰個叫咩啊？呢個 shower 咧就爛晒咯，笑咗咯。嚇！我想講啱啱發現咗一樣嘢咯，出面呢道門咧係冇門閂嘅咯，跟住入面呢道門又冇門閂。咁沖涼咪濕晒，咪會好容易流晒出嚟咯，笑咗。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咯，呢間 hotel 咧係只可以俾情侶嚟咯，唔適合朋友，好尷尬。因為咧你喺呢張床度，跟住呢一個咧係冇得拉遮住嘅，你係會望住人哋沖涼。咁啱啱咪話嗰度都係冇得拉嘅嘛，所以係一個露天嘅浴缸、浴室。我啱先發現咗呢個問題咯，0分咯。呢個咧要撳住先可以吹風湯，跟住咧仲要個浴室咧係儲水式咯，沖下冇水咯，因為我啱啱諗住洗咗個盤咧，諗住浸下啦，跟住之後咧冇晒水咯，沖到一半，跟住好差，凍到傻咗，打咗幾個乞嗤，0分。Morning everyone， 我哋今朝要一杯咖啡，真係好眼瞓。琴日2點先瞓，今朝遲咗起身8點幾。因為呢個咧係熱嘅越南咖啡，呢個就係凍嘅越南咖啡，試晒。好似幾好飲咁，搞一搞先。你講冇乜味啊？因為有冰。
OOTD 都係咁樣，小背心加小短裙，再加翻啲格風嘅 jacket， 好百搭嗰啲衫。跟我就揀咗呢個 fur 嘅殼啦，同埋佢本身包就係包一個蛋糕啦、西瓜啦，佢哋有吸停，跟住呢個係乳酪，同埋呢個檸。建議大家都係食翻佢啲湯麵嗰啲啦，因為咧佢嗰啲 order breakfast 咧，呢個係一早整定嘅，係8點幾，因為好凍咯，全部都凍劇劇嘅。我嚟到超大膽，我嚟之前咧話我唔食嗰啲咩凍嘢啊，嗰啲容易肚痛啦，跟住我第一日已經飲呢個凍咖啡啦，跟住而家仲係都食緊個乳酪啦。平時咧有時自助餐咧我都唔會食乳酪㗎，因為乳酪好容易肚痛㗎，跟住我就係會係咁食水果咯。我而家食完啦，可能因為琴日食咗保濟丸，所以而家百毒不侵。冇事。而家咧翻咗去第一間 hotel， 跟住然後攞翻啲 luggage之後 call Grab， 跟住之後咧就走。